什么呢？就是讲关于我们的太和之水。太和之水呢是0.96，它可以帮助了很多人去改善了他们自己本身的身体健康。就是好像说那个水呢，就变成一个 linear 的 molecule，然后之后呢，你喝上去的时候呢，我们的细胞呢吸收会更加的好，同样的会改善我们许多的问题。然后在这里呢，我们今天非常的荣幸可以邀请到我们的妹姐来跟我们分享太和之水。首先呢 ，before that 的时候 ，before我们邀请我们的妹姐的时候呢，给你们看看我们的这个仪器先哈。好，这个仪器呢是这样子的。This is the entire home machines, which is terahertz water device, activations, lipid lowering, purify, alkalinize, and energy. Right here, we're just gonna do these. All right, start blinking about 3 minutes using the power bank. 就是拿它的这个power bank 充电器呢就可以了哈，准备你们的这个水，然后之后呢，你们就可以这样子闪，大概3分钟的时候呢就可以使用了。好，那现在呢，马上呢就邀请我们的妹姐来跟我们分享。叮叮叮叮。嗨，大家好，大家好，大家好。Thank you Vincent 丹75個星星，一入嚟即刻就有75個星星啊，有 fans 啊原來。好，嚟。我哋講我哋嘅點解你會嗰時候會即係選擇會飲呢個太和之水咧？因為我個身體有好多問題。因為而家我飲呢個太和之水咧，有改變我3個大問題。例如就係我嘅失禁啦，我成日都係愛攞嗰個病筆出街嘅。以前我係攞咁樣大隻嘅筆出去嘅，我擠病筆嘅。咁樣我而家咧就係攞咁樣細隻嘅啫，咁樣細隻所以去改變我咧就係唔會失禁咗，因為之前我係一咳一打黐，我好似瀨尿咁。哦，多唔多定係好多？好多，因為呢個好似 baby 咁樣好似 baby 咁樣瀨尿。其實我想講呢樣嘢咧，其實唔單止係妹姐有咁樣嘅問題，其實我哋自己本身咧，如果我即係懷孕嗰時候啦，個 BB 壓到我嘅尿袋，跟住一乞嗤或者一唔舒服或者一發燒咧，係真係噴出嚟嘅嗰個尿，就好似人哋所謂嘅失禁。有好多大肚婆都有咁嘅問題，有好多女人、男人都有一個失禁嘅問題。所以咧，飲咗幾耐嘅時間，你先會有咁樣嘅變化？3個幾月啦，3個月的時間喝這個太和子的水。然後呢，之後呢就可以變化了它3個多月的時間點樣飲呢？我好大量嘅飲，我飲一日最少有4個 litre。One day 4 liters，一日4個 litre 嘅水，即係話呢，你係飲呢一個嘅1樽再加少少。OK， 1樽再加少少呵，所以除咗之外，即係失禁，其實大家都知道係非常之辛苦噶啦，因為有啲時候你出去你又唔敢出去喎，跟住有時候要帶住好大嘅 pampers 就好似阿 May 姐嘅 bag， 好大個嘅 bag 咁帶出街，咁而家咧就改善咗好多問題。其實呢個問題咧唔單止係 May 姐，好多人懷孕嘅女人，又或者有時候我哋本身可能有啲位置唔係咁舒服，當你一發燒或者你一咳。或者傷風，黑黐氣就會流出嚟嗰個尿，有時好難控制嘅。我自己試過，有時候咧喺土耳其尤其是唔知點解我唔可以忍尿嘅，即係譬如話半個鐘我就一定要洗手間。如果半個鐘坐喺個巴士嗰度咧去唔到洗手間咧，我忍唔住就真係會爆嗰隻嘅。所以我完全明白嗰個失禁感覺，因為我懷孕嗰時咧就有一個問題，可能個尿袋壓到，又或者我哋嘅自己本身嘅身體嘅功能唔係一樣，咁咧就會有咁嘅問題。但係如果我希望，如果當你哋有聽到，譬如話有啲老人家啊，有啲人啊，佢可能有失禁咁嘅問題咧，你都可以建議去飲呢個太和子呢個水啦，非常之好，咁可以改善3個幾月就可以改善一個問題。好，咁另外一樣嘢，因為我就係見到佢打扮得咁靚啦，所以我哋自己本身走去畫一畫，換件衫嚟見大家嘅。好，咁另外一樣嘢就係有咩其他嘅改善咧？我見到你皮膚好似靚咗好多，好有光澤，跟住又瘦咗好多，又年輕咗好多。我可唔可以同我哋講下咧？我之前就係一直咳啊嘛，我已經咳足5年㗎啦，一味咳，即係都咳咗2-3個月，好咗啦，食藥食咩食好咗啦，好咗咧就一飲到生嘅水，我又再嚟咳。生水就又再咳，又再咳，啲水唔係咁好就又再咳。一直咳到即係講
即係臨過年前嗰陣時都一直咳啊，未飲梯嗰支水都係一直咳。我每一擺咳咧都係要上廁所1個鐘就上廁所，如果唔係咧真係賴到成地都係尿啊！啊，所以就點講？大量飲水咯。啊，我大量飲水咯。3個幾月後係咪真係改變咗我嘅肺部咯？肺部係啦，我個3個幾月入邊，我可以飲到生嘅水咯。我而家水唔使煲過，我可以飲啦。以前就一飲落去就死咪係咁咳，係啦，以前啱尾係煲水嘅。係啦，所以咳嘅人啊，有好多時候你一定要注意。咁而家我哋嗰個分享，其實有好多人要面對同樣嘅問題。有啲人會咳，大概1個月、2個月、3個月咳都唔識停嘅，但係唔知道原因喺邊度。咁如果大家有可能有個緣分係遇見到一個機，佢咧可以請一架機翻去，咁就每一次咧就resonate 大概3分鐘係 OK 㗎啦，即係嘟3分鐘。3分鐘咗之後咧，咁你就飲大概幾個月嘅之後咧，可能會改善你嘅本身嘅肺部，因為對佢哋嚟講肺係好嚴重嘅。譬如話我自己嘅家族都有肺積水啦，咁好多時候你唔會知道個問題會突然間會擴化到係點幾咁嚴重同大。所以如果有機會遇見嗰時候咧，咁如果遇到呢個機咧，咁你可以去飲水，其實係即係一個普通嘅乾淨嘅水。咁你自己本身有可能你有 clean water 啊，你有好多Seals device 好好嘅水咧，咁你要攞咗啲好好嘅 mineral water 之後咧，咁你就攞嚟咁嘟嗱3分鐘去嘟就已經好咗啦。咁你就攞嚟倒嚟飲啦。OK，好簡單嘅啫，就可以倒嚟飲啦。OK， 所以我嚟啊！好簡單，佢都係一個清水嚟嘅，只不過咧係用咗呢個機器，佢個本身嘅 technology 咧係0.96梯佢就跟住咧會變到即係我哋嘅本身嘅皮膚啊，容易吸收，同我哋嘅細胞，其實你每個都有細胞噶嘛，細胞如果你長期捱夜或者你會影響到佢，你損傷到你嘅本身嘅細胞，咁好多人咧就話我打咗幹細胞，咁我咪好健康咯，係冇錯，你打咗幹細胞咧，你係越嚟越健康，但係唔好忘記每一個身上我哋有好多細胞喺個身上。點解要食保健品？就係因為要俾我哋嘅細胞去吸收咗之後，佢咪有個功能咯。咁你會點解你會後生啊？點解你會靚啊？點解你本身可能有啲位置係阻塞咗，或者有啲位置咧係已經係腐爛咗嘅，已經好弱嘅咗。但係點解你要 reactivate 佢咧？飲好多人就係話多運動係非常之好嘅，冇錯。飲好嘅水亦都可以 determine 你本身嘅 lifestyle。所以點解會想要做多啲運動啊，食多啲保健品啊等等之類，咁其實飲好嘅水咧，就等於你自己本身咧長期去食所有嘅呢啲保健品嘅。其實呢個水咧係慢慢喺我哋嘅身上，佢會即係我哋嘅成個成身係70% 都係水分嚟噶嘛。咁喺我哋嘅身體，佢慢慢咧就會 repair。你可能呢個位置唔舒服嘅，你飲咗之後嗰個位置更加唔舒服。1個星期、2個星期咗之後，佢就慢慢會 repair 啦，因為佢有嗰個 reaction。如果佢冇 reaction 係假嘅，因為好多時候咧就問點解？佢飲咗之後點解我先去洗手間嘅？係咁嘅洗手間，點解飲咗係好渴嘅？你本身就係脫水嘅，你本身裡面就非常之渴水。咁你飲咗之後，你就想不停咁想去飲，不停咁想去飲，因為你本身需要嗰個水分。咁你越飲多水嘅話，你對你身體健康係非常之好嘅。最重要一樣就係可唔可以排？你齋食一樣嘢太過於多嘅話，但係你身體排到咧係 no 嘅，所以有時候好多人就覺得呢樣嘢好好，我不停咁食，但係有冇去排？但係我哋呢一個嘅水咧，佢除咗有一個非常之抗氧化咧，仲有佢有一個排毒嘅功能。如果你想知道嘅話咧，你記住你想知有冇排毒咧？我哋嘅眼係咪成日睇好多電視機啊？係咪睇好多手機啊？係咪好傷？咁咧你就長期咁去噴去，甚至乎你攞埋嗰個2粒嘅嗰樣嘢。叫咩啊 ？eye cap 咁樣嘅嘢，即係嚟你眼嗰度撩下擠水咁樣轉10分鐘20分鐘，眼開大啊，跟住你會發覺到裡面係有一啲白嘅嘢走出嚟嘅，呢個就係我哋嘅排毒，排我哋裡面嘅嘢。好多人嘅嗰咩發青光啊，或者叫咩啊，眼有 cataract 啊、飛蚊症啊等等之類嘅咧，咁佢哋都會變好嘅喎，個眼，因為好多人啊，無論你係細路仔、大人、老人家都有好多嘅問題，但係睇一睇你自己本身有冇去面對嘅啫。所以你個水咧係唔單止係我哋自己飲落去幫身體健康，同樣嘅時候咧，佢亦都有一個排毒嘅功能嘅。所以我哋嘅皮膚，如果你想係靚咧，你可唔可以長期噴去？頭髮你想去 wet 嘅話咧，你就長期噴去。有好多人嘅頭髮咧係粗粗噶嘛，係咪粗粗跟住散嘅？咁你就長期噴去，你長期俾佢營養，其實好嘅，因為佢俾你嘅一個頭髮會老爛，會俾你軟化你嘅頭髮係非常之好。
好嘅。咁咧，譬如話你嘅頸紋好多，你係咁噴，係咁噴佢咯。跟住好多時候話咧，你嘅手爛喎，有傷口喎，噴一噴去就會止嗰個血，係真係會止血嘅。但係如果你快好嘅話，你唔好同我講你噴一兩嘢你就即刻好，你梗係死咁樣噴，係咁噴，係咁噴，係咁噴，噴到佢好為止啦。咁好多時候你會諗住係仙丹。唔係㗎，因為我哋講就做直播嘅人，你係好實際㗎。你唔可以講佢係一個仙丹，但係對我嚟講，你冇去我真係萬萬不能嘅。因為點解咧？係真係一個好健康、好好嘅水分。有好多時候話，誒點解你咁夜瞓？但係咧你仲可以咁精神㗎，你個樣仲好 OK 喎，朝早起身嗰啲啦。但係有好多時候咧，就係一定要飲好嘅水、好嘅保健品。你揀你要點樣嘅生活，就係你可以揀，你人係可以揀有個選擇㗎嘛。你自己本身你車又可以揀啦，人又可以揀啦，你 partner 都可以揀啦。同樣你可以揀最好嘅水機水椅去 produce 最好嘅水俾我哋自己。好，咧喺度咧就我哋好多謝我哋嘅 May 姐同我哋分享啦，亦都俾你睇一睇佢以前嘅樣係點嘅樣嘅咧。嚟望一望先，望一望先，係近啲啊。所以呢個咧係我眼嗱，佢嘅眼，但係啱有啲眼有問題嘅人咧，佢噴到落去，你睇下佢成個黑眼圈個 Panda Baby 咁樣，所以成個係叫咩啊 Panda Baby 叫咩啊中文？佢嘅眼熊貓眼，你睇成個眼都係咁樣，熊貓啊笪笪咁樣黑嘅。嗱，如果大家好多人問我點樣搽產品咧，影響到我呢個眼袋咧，係要俾佢好嘅。除咗打我哋嘅機之外咧，你可以飲好嘅水，亦都再噴一噴好嘅水 directly 到我哋嘅眼，係可以有 contact lens 冇 contact lens 咧直接噴落去，因為我而家都係戴緊 con 嘅，咁直接噴落個眼，你睇一睇個眼。以前嘅網可唔可以講一講？你嗰時候你碌一碌，你洗面用噴個水嗰時候有點樣嘅反應，同我點樣嘅？噴起上嚟，噴咗嘅時候咧，係一直走嗰啲白白嘅嘢出嚟咯。走白一直痕咯，一直痕咧，同埋一直噴咗又止痕咗，又再腫咗又再噴，腫咗又再噴，噴完腫咗又再噴，腫完又再噴下，又痕啊 ！It's very itchy when you first started. Sometimes the people when have a lot of problems, so it's kind of like very itchy and also swollen, and you can see even the eyes is like that. So she was like, she told us like, you spray and then you just roll and then after that it will be swollen a little bit and even the dirt will come up from there. 但係嗰啲爭啊、嗰啲污跡啊都會排出嚟嘅嚇。聽住啊，有問題嘅眼屎嘅人啊，以前冇眼屎嘅人啊。跟住就噴完咗就一味會有生眼屎啦。噴完咗不停咁樣有好多嘅眼屎排毒，所以點解講有一個排毒嘅一個功能咧，就係噴完咗不停咁樣有好多眼屎會飆出嚟嘅，即係所有嗰啲咧係我哋裡面嘅毒素。咁之後咧，你睇下呢個係佢嘅樣嚇，你睇以前阿彌陀佛，唔好意思講一句幾咁老，但係而家你睇一睇幾咁年輕，唔好意思啊，因為我講嘢有時候比較直接啲，咪係咧。嗱，你睇以前真係比較老啲嘅，跟住個眼咧係殘啲嘅。咁而家咧睇翻 original 真係原裝嘅樣就係靚好多啦。咁我哋嘅 May 姐，所以咧就會有眼屎會飆出嚟啦，跟住會有腫地啦、痕地啦，所有嘅嘢都係你排毒嘅症狀嚟嘅嗬。記住啊，俾佢出嚟咗之後咧，咁你就有一個光明啲嘅眼啦，就健康啲嘅眼啦，有神啲嘅眼啦。好，另外一樣嘢咧，另外一樣嘢就係氣室咁啦，你嘅眼啦，你嘅腎啦，你嘅肺部啊，好重要啊！肺部係好多人唔會發覺到，其實好嚴重㗎，如果肺積水。好，另外一樣嘢就係俾你哋睇睇，好多客仔都好中意嘅就係叮叮叮叮，瘦咗幾多？以前就係肥嘟嘟嘅妹妹，幾嘟嘟。以前就肥嘟嘟，而家就係而家原裝嘅就瘦咗好多啦，因為有排毒嘅功能。有好多人咧瘦咗之後咧係唔靚嘅，因為潮水同佢皮膚會曬嘅。跟住尤其是老人家，如果你減肥嘅話咧，係基本上咧係真係會曬嘅，皮膚會巢皮啲。但係如果你遇見好嘅水，識得點樣去減肥，或者用我哋睇下呢個水椅啦，咁咧。佢就會真係會靚得好好啦，咁又會年輕啦，咁呢個就之後嘅佢啦。咁俾翻你睇翻呢個 difference，before and after，little cutie and now it's become pretty。呢個就係佢嘅本人啦，喺度啦，我哋嘅 May 姐。好啦，咁呢度你係瘦咗幾個公斤㗎？24公斤 ，reduce the weight by 24 kgs，and those are not a good thing 嘅。好多人就覺得我要
睇上嚟哇瘦啲啲唔好睇，我睇上嚟肥嘟嘟。Hello， 肥嘟嘟嘅人有好多人有好多時候好多毛好多個管阻塞㗎咧，所以你係咪應該要多排毒，飲好嘅水，跟住多排毒，跟住再俾好嘅 cells 入落我哋嘅身體健康，再 repair 佢，咁咪會身體健康咯。當你有身體健康嘅話，咁你嘅樣咪會自自然而然靚咯。所以好多時候咧，我哋要靚咧，一定係從嗰個水源。我哋嘅 cost 我哋嘅嗰個basic 喺邊度？水，因為你每一日都要飲水嘅，身體就70%都係水。順住我哋嘅年齡嘅話咧，佢就會越嚟越流失好多嘅 collagen 啊、水分啊等等之類嘅。所以點解要不停咁樣去補充 supplements 啊？如果你想要 reverse aging？